我哋今日開始呢一個 Patanjali Yoga Sutra。喺呢一個章節入邊咧，Guruji 又是用幾頁咧咁樣講咗呢個 Yoga Sutra 入邊嗰4個章節個大綱。OK，咁就講咗話 Sutra 入邊本身有好多唔同嘅方法，俾唔同程度嘅學生咧去知道點樣去穩定自己嘅心意。穩定咗個心意，頭一章就係比較 for 第一個 pada 啦，佢哋4個 pada， 4個分節咧個章節喺個 sutra 入邊。咁第一個章節係 for 一啲已經有 spiritual study 啊，比較高階啲嘅學生去識㗎啦，去讀㗎啦。咁然後第二個章節咧都係比較出名嘅，就係 for冇beginners 嘅 ，OK。咁第三、第四個咧就係講緊你做完瑜伽之後將會有啲乜嘢嘅 effect 效果，然後最尾嗰個就係話個 liberation 啊，最終極嘅嗰個階段就係幾乎你可以跳出呢個輪迴嘅一個階段啊，個 liberation。OK， 有冇嘢要想問？其實要問嘅就係點樣去可以先至穩定嗰個 mind 咯。喺練習嗰陣時，因為好不經意成日都會有一啲嘅思緒啊，有啲嘅嘢走咗出嚟。即係譬如練緊嘅時又可能諗，我一陣間要食啲乜嘢，或者做練下又會突然間會諗，即係好不期然就有一啲咁嘅嘢走咗出嚟，同自己講嘢。但係呢啲又唔知點樣可以撳翻佢咯。我只能講話，即係其實Guruji有好多喺唔同嘅章節啊、文章入邊都有講，呢個係一開始練習好正常會發生嘅嘢嚟嘅，而亦都就係你見證到你個 mind 就係咁樣 function 嘅。再 positively 咁樣講就係，原來你係一個正常人嚟嘅，係啦。如果喺靈性嘅嗰個版面講就係，我哋都係一個凡夫俗子嚟嘅，咁呢個係好正常嘅反應嚟㗎。如果你話你個 mind 乜都唔使做，然後無啦啦靜咗喺度唔喐咧，可能你係有啲問題嘅。咁所以就係話，你成個瑜伽練習，如果就係話係 for 個 mind 嘅，就係 for 我哋要穩定我哋個 mind 嘅時候，咁你見我即係你就係見到佢喺度喐啊嘛。然後下一個問題就係話佢喺度喐有冇問題啊？其實佢冇問題㗎，佢成日有好多 idea 出到嚟。問題就係佢會令到你做唔到你應該做嘅嘢，佢先係一個問題啊嘛。係咪？咁變咗就係話，你有阻住我 suppose 應該 work on 我隻腳，我 suppose 要 focus，唔知你成日跳啲嘢入嚟，你阻住我。你個人本身要 realize 到呢樣嘢嘛 ，otherwise 我哋會繼續沉淪於被影響嘅嗰個階段㗎。我買完一個袋，我要再買第二個袋。我做完呢樣嘢滿足完，我想再要另外，都要係要滿足我個 senses。但係好多人都會係繼續喺呢個窿入邊喺度繼續咁樣㗎。即係你身邊應該都好多啦。問題就係幾時會你由呢一個最初階嗰個狀態，我成日都用感官享受喺我生活入邊不停咁樣奔跑，去滿足我個五感嗰個快感，日日都喺度做緊呢樣嘢。你幾時先跳出嚟發現呢樣嘢原來係阻住你成為你自己嘅咧？好多人都冇呢樣嘢㗎，都覺得咁樣係 OK 嘅，係啦。即係我尋求快感喺做，無論我食我都係尋求口感。我視覺我要見到靚嘅嘢，咁我聞嘅我要有香水，我要有咁樣嗰啲嘢。皮膚我要各種皮膚上邊啊，我要去做 SPA， 我要去磨砂，我要呢個係肉體上邊嘅，或者即係種五感入邊都想要有追求享樂嗰個位。都係會係一個 distraction 嚟㗎，咁變咗就係話，我覺唔覺得呢個係問題先得㗎？
你唔覺得係問題，冇乜嘢要做嘅喎，係咪？咁到你覺得呢樣嘢真係阻住我嘅時候，我去嘗試明白 Sutra 入邊講我入邊個 mind 被影響咗之後，佢會影響我做唔到我自己，而你喺個心入邊覺得呢樣嘢係哇唔得啊，真係。通常要去到某一個生命歷程或者某個年紀，你先會發現唔得㗎。你開始覺得自己好空虛啦，咁你先會再去問多啲其他你頭先講嗰啲嘢啫嘛。即係在座你問身邊有幾多個人會介意自己有呢樣嘢，或者有個 realization 覺得呢樣嘢係緊要咧？你問我都冇幾多個啦，係咯。咁所以就係話你而家問我點樣可以？咁喺個 sutra 入邊有講啦 ，either 我要 connect 我 to 我個 God， 我要 connect 我個呼吸，諸如此類，呢啲都係其中某一啲方法。咁然後就係話你哋上堂嘅時候，好多時如果你用 Guruji 嘅教學，就係你首先要將個人帶去你個身體嗰度。而你要用個身體當成係一件死物，就算由上一個章節去到呢個章節，喺 Guruji 都有講，就係我哋點樣將個腦成為一個 object， 同手同腳係冇分別嘅一個 object， 先至會可以見到佢點樣 function 啊嘛。如果我成日都將個頭個腦變成好 supreme 咁樣嘅時候，你係俾咗佢一個錯誤嘅位置。就好似你俾個 mind 一個錯誤嘅位置，就係你係大佬啊！你享樂，你帶我去享樂啦。阿 self 又傻咗嗰個位，然後阿 mind 就不停咁樣跟住好舒服嗰啲嘢，不停咁樣奔跑。咁問題就係話，唔係喎。然後你拉翻轉頭，阿 mind 你其實要停喺度唔好喐，幫個 mind 去 perceive 個 soul， 話俾佢聽個 soul 應該點做，或者俗稱一般人嚟講。我做瑜伽，我想揾翻自己，我想 follow my heart， 呢啲都會係我哋呢個年代講嗰啲嘢啦。咩叫 follow your heart 係咪就係你聽到自己入邊嗰個召喚咯？喂，你唔 suppose 係做呢啲嘢，你個 mind 唔 suppose 出去，你個 mind suppose 入嚟。喺個 asana 入邊嘅練習就係將個人帶翻去個身體，唔係對身體嘅依附，而係由向外奔跑嘅嗰個狀態。最少翻嚟你身體呢個屏障嗰度，由身體開始點樣向入走。每一堂嘅練習，你哋都經歷緊呢樣嘢。爭在就係每一次嘅經歷，你都會去慢慢 accumulate 或者 culminate 所有個練習，話緊你聽乜嘢係出，乜嘢係入。咁慢慢你個 mind 就會俾到你被你個練習所帶翻嚟，即係好似雖然你練緊隻腳嘅時候，無啦啦你個 mind 會諗今晚食乜餸，但佢都因為個練習繼續深化嘅時候，佢問完呢個問題，你可以唔答佢㗎，佢可以有佢嘅自由繼續問你問題，但我有我個自由，因為我已經 connect to 我個 body， 我個 intelligence， 我都可以話喂，等陣先啦你，我唔即刻要答你㗎。你可以繼續問問題，所以你變成同個 mind 有一個正常啲嘅關係、健康嘅關係，就唔係佢次次要騷擾你嘅時候，你都要被騷擾㗎嘛？係咪？次次我好想拎起個手機嘅時候，想哇咁樣嘅時候，我都可以選擇，我唔想被 disturb。咁睇你做幾多次嘅啫嘛？呢個動作，你做好多次嘅時候，你就會有呢個 strength 去。我想 connect to 我自己，我想去問翻，其實我今日諗住要做啲乜嘅？我一起身嘅時候，我會寫低3樣嘢，我今日要做，我做咗未咧？等呢個就係個 practice。咁有時有啲學生講個記憶力差，其實我會話，真係可以用少啲個電話。用翻啲紙同筆 mark 低你哋想要做嘅嘢，好過啲嘢 mark 晒落個電話度，係一個好 mental 嘅嘢嚟㗎。只不過我哋成日有個慣性，覺得方便啊，乜嘢都作晒落去，
俾錢嗰個卡又喺嗰度，八達通都喺嗰度，全部生命都擺晒落去一嚿嘢嗰度，分翻開啲嘢，所以你個人入邊釐清到一啲嘢得好啲㗎，即係好似我要做嘅嘢，我 mark 落張紙度，唔係寫喺個手機度。你哋咪自己做下實驗咯，我成日都叫你做實驗，寫喺張紙度嗰個人係抽離於嗰嚿嘢嘅時候，個 focus 係唔一樣。如果我唔記得我要做啲乜，我又要去睇手機，然後手機又會彈啲廣告啦，彈啲咩阿茂話 send個 message 俾你，最尾你都係唔記得你開個電話嗰刻係為乜㗎？原來你係想 check 你個 diary 㗎，係咪？其實佢永遠都喺度 disturb 緊你，你覺得你生命唔夠 disturb 咩啊？你自己加嚿嘢去 disturb 你。咁不如我要寫我今日要寫嘅嘢，我揾張紙寫，揾本簿寫。寫低佢喺個紙度，個紙唔會有 message 彈出嚟噶嘛。我個紙就係望，我今日要做啲，所以個 calendar 啊嗰啲嘢咧好方便，但其實係好 disturb 嘅。即係無論你話我將個手機入邊熄咗啲乜嘢，熄咗乜嘢，同埋熄咗咩程式㗎啦，已經咁樣 ，it's still very disturbing。And 我哋個 mind，我哋呢個年代個人嗰個質素咧，只能被 disturb， 好難翻嚟。我都近排睇到有一個好資深嘅導演講，就係話 AI 可以幫你咧減少時間去揾資料嘅時間啊，或者一啲數據嘅分析啊，佢會幫你好多呢啲。但 AI 係唔會 create 啲新嘅嘢出嚟。而人你用 AI 嘅時候，你係幫你去做數據上面嘅嘢，但你人本身可以做嘅嘢就係繼續諗一啲未諗過嘅嘢啊嘛。乜嘢係叫做未諗過嘅嘢？之前嘅人都未諗過嘅一啲嘢，因為其實佢哋導演嗰啲就更加需要一啲 creativity 嘅嘢啦。咁你就係慳翻個 energy 去做一啲更 creative 嘅嘢。就唔係話AI 做咗好多嘢啦，幫我，然後我個腦就劈喺度唔好用啦，佢都幫我做晒好嘢，我可以休息啦，咁就好大鑊啦。咁所以你個問題就係話我點樣 quiet 你個 mind？ 我個答案就係你個 mind 唔 quiet 係一件正常健康嘅反應嚟嘅。你見到佢喺度 disturb 你啦。你同佢劃清界線就係 hi bye 咪得咯。Hello 你又講嘢啦，拜拜。我有我要做嘅嘢，係咯。仲有啲咩要補充？因為其實 Guruji 講到去第3個章節又講哇，攞到嗰啲 effect 啊，然後嗰啲 effect 咧都會令到你變得好 arrogant 啊。或者覺得你自己好似有 super nature 啊咁樣嗰啲，我覺得我哋離開太遠啦，嗰個位一定去唔到啦。即係我哋未去到練習可以 feel 到 develop 自己嘅 senses 咧，去到可能我個手掂啲嘢，然後我已經 transfer 到 energy 啊，或者我個眼見到一啲咧普通人見唔到一啲好精美嗰啲嘢啊。即係呢啲都係你練習瑜伽去到一個好高階嘅時候咧，你。好似 Guruji 講啦，你唔係有 super power， 你係將 nature 入邊個power 變得好快，所以你個人 develop 到嗰個能力啊。咁雖然離開我哋好遠啦，但 Guruji 就講都有 briefly 講就係 Patanjali 提我哋，就算我哋發現自己有呢啲能力咧，都唔好依附喺呢啲能力上邊，你要繼續向前走咯。咁啊，更不妨不外。即係更加唔好講話我哋啲咁低階嘅，即係攞到任何 whatever 你覺得好嘅勁嘅，你都唔好繼續依附嗰啲嘢，你要繼續向前走，或者向入走去connect 一個永遠都唔會消滅嘅一個被消滅嘅一個狀態，即係靈魂本身個狀態係。唔會有死亡，唔會有情緒，佢係永恆嘅嗰個狀態。係 OK，仲有啲咩補充？好啦，阿明知道如果我個麥
走出嚟，我係唔可以跟佢去做佢叫我做嘅嘢咯。至少你唔使好 reactive 啊，佢又講嘢咯喎。咁我成日都話啦，你身邊好多人都成日講嘢㗎，諗係咪全部都要答佢？我唔一定要答佢㗎。我話我可以咁㗎。我唔使一定個個人講嘢，我都要俾 comment 㗎。可以淨係 listen。唔關我事，掟撤退，唔好嘥我嘅 energy。因為有陣時就話，你我做緊嗰陣時，可能突然間即係諗話，今晚食咩就可能話走去雪櫃，走去個廚房睇下，有乜嘢，咁就變咗係中途就可能係，然後真係去咗廚房同埋雪櫃啦，然後即係主要就係話你係咪最尾真係去咗廚房同埋雪櫃嗰度咯？即係變咗可能睇下有咩嘢諗定下一步我要煮啲乜嘢，明又係啊！呢個係我哋慣，呢個就係我哋個習慣啦。個習慣就係我成日都 plan 啲嘢 ahead。呢個係我哋嘅習慣，但我哋死都唔要 present。咁呢個就係要自己見到嗰個習慣。我哋城市嘅人好中意啲嘢 plan ahead，但好多時你要沉翻自己落嚟，或者 connect 翻你個呼吸。To be honest，你覺得你啲嘢真係 plan 所以發生嘅咩？好多嘢突然間發生嗰啲嘢都唔係你 plan 然後就發生咗，係咯。就你即係所以就係有時要自己睇下嗰啲經書啊，睇下唔同嘅一啲經典嘅人物寫落嚟嘅書咧，去淨化自己嗰個價值觀或者一啲雜念啊。因為嗰啲好似我硬係都要 plan 啲嘢嗰個自己，其實喺生活入邊節奏入邊 build up 出嚟嘅一個慣性嚟㗎嘛，或者有啲叫做習性，但呢個唔係一個 absolute truth 嚟㗎。absolute truth 就係放喺任何階段都係啱嘅一樣嘢。But plan 定啲嘢嗰個狀態係我哋返工嘅時候嗰個狀態。但真正生活係咪下下都要好多 planning 嘅咧？係啦，我哋要自己去睇一啲唔同嘅書去 find out，我係咪下下都要 plan 定啲嘢嘅咧？咁樣呢個就係我哋本身做嘢個習性咯。我哋 plan 一啲嘢 ahead，但我個 mind 永遠都唔係喺度個 present。我想啲嘢發生。每一件事嘅發生都係每一個 present 嗰度堆積出嚟咁。總之我下下都唔係喺個 present， 我下下都係喺個未發生嗰個狀態。呢個就係形成我哋個人點解有嗰個好似分離感，好似唔係做緊自己嗰個感覺。即係佢要 plan 咁樣，唔使 plan 㗎啦，做咗呢一下先，擺咗個 focus 喺呢一刻先。呢一刻嗰粒種子落得夠深，下一刻就會再深啲，即係所有 meditation 嗰個 practice 就係話呢一刻我有幾深，而唔係呢刻諗定下一刻，即係永遠我都喺上邊浮下咁樣過日神，但係我每一刻都係好深咁樣 live 緊。咁呢個都係我要去 practice 嗰樣嘢，我唔係好 deep rooted 喺呢個當下。好難嘅，係啊。OK，好多謝。下個禮拜就係 Pranayama。OK，咁你記得呢個 fourth chapter 咧，第四個嗰個咁其實佢就係part 4呢個係 the self and its journey。個 self 又唔係個 soul 喎，都唔係個 ego，但佢本身嗰個旅程。咁點解 Guruji 會用呢啲咁樣細嘅章節去慢慢引導我哋明白阿 self 本身佢個旅程，佢點係啦 ？OK，好，下次見。